有啲 properties 係我哋畫圖同埋好多時候都要用嘅，重要重要。OK，誒、我會咁講。而家講第一個嘅呢個 properties 咧，喺畫圖我會第一個用嘅就係佢，第一個用嘅就係佢。望住我哋呢一樣嘢叫做 image distance 同埋 object distance。首先，我呢度有一點係object 啦，即係我個物啦。呢個物件同埋塊鏡最近嘅呢段距離，我叫佢做物距。物距英文叫 object distance。object distance 有個符號俾佢，佢叫做個 U。OK，呢條友俾個名佢做 U 先，然後啦喺另一邊廂，我而家知道有個 image 出到啦。image 同塊鏡最短距離呢段路，佢係 image distance，叫做像距。像距佢有個名叫做 V。OK，喺呢度啦，我哋就 develop 到一樣嘢，叫做 U 等於 V。U 等於 V，即係 object distance 等於 image distance。OK，又係照鏡嘅嗰一個例子啦。OK，我距離塊鏡而家有50cm，塊鏡嘅平面嗰塊鏡嘅位啦，同埋我個 image 都係相差咗50cm。好，咁一條問題就係 MC 容易考，你自己個 object 同埋你個 image 相差幾遠？OK，50加50，100cm，就完噶啦，完噶啦。OK，咁我已經口講完，講埋呢一 part 噶啦。Object distance 等於 image distance，好重要嘅其中一個 properties。好，第二個其實都唔算第二個，同一個嚟嘅啫。望住呢度。頭先我話呢一段路同呢一段路係一樣嘛，但係你要記住喎，而家係箭咀頭同箭咀頭自己玩喎，你當佢一點一點咁樣做。OK，箭咀尾同箭咀尾自己玩。咁頭先都講到呢一個箭咀啦，我哋係虛構出嚟嘅。咁 image 嘅話，我哋用虛線去到表示，用虛線去到表示，有冇問題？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 properties，第一個 properties。